歡迎嚟到我哋嘅故事，呢個係小刺蝟針針，佢今日學識咗一個好重要嘅道理啊！喺勞作堂，小松鼠整咗個好靚嘅木屋仔，老師同學都讚佢好叻。針針望住自己整得唔靚嘅手工，心入面覺得好酸溜溜。趁住冇人，針針一時衝動，偷偷地整爛咗小松鼠嘅木屋仔。返到屋企，針針覺得好內疚，背脊啲刺仲變得好尖，拮親自己添。第二日，針針好傷心咁坐喺角落頭，老校長行過嚟關心佢。校長話：每個人都有自己叻嘅地方，唔需要妒忌人哋㗎。針針鼓起勇氣同小松鼠講對唔住，小松鼠笑住原諒咗佢。喺數學堂，針針好快就計出咗好難嘅數，原來佢嘅邏輯好強呀！針針終於明白，欣賞別人嘅好係唔會減少自己嘅價值㗎。